Hello，玲子啊，好，呢度 iCutStar 嘅新嘅 starter 係啦，呢個新品牌 Berry Perfect 就 Yumi 自己設計嘅嗱，我唔知佢劇情講乜嘢啊，Yumi 啊自己彈咗個新品牌出嚟，我乜都唔知㗎。係啦，咁點解我講呢個問題咧？其實咧，之前咧就有人問過我點解 iCut 或者 iCutStar 後面嘅劇情，我一講就中咗，嗱，即係推斷出嚟嘅咋嚇，我唔知㗎，真係唔知，我推斷佢會咁做嘅啫，佢真係咁做，我真係唔知㗎。係啦，咁然後呢一個咧，就真係完全全新未見過嘅 pattern 嚟嘅。咁以前啦，其實咧咁樣4張卡啦，加埋張學生證啦，就咁樣一個 pattern 就都係呢一個價錢嚟嘅。但係而家佢唔係出學生證，因為佢學生證而家機台出嘅，咁就而家變咗係跟卡盒，係啦。同埋佢而家係成張都係閃面嚟嘅，即係佢係9格嗰種嚟嘅。陣間我拆出嚟俾大家睇，大家就知道噶啦。同埋而家有 poster， 以前冇嘅，而家有嘅，係。咁就大家記住喺我鋪頭有得買噶啦，唔好再問喺邊度買啦。係。咁就紅磡廣場2樓86號鋪。咁有人問我係咪仲喺九龍灣嘅？唔係，我搬咗返嚟紅磡噶啦，同個 partner 拆咗，我哋自己返咗嚟紅磡嘅。好，咁就新嘅 Facebook 同埋新嘅 IG。好，唔好意思啊。好，係啦，好，咁就我哋即刻拆開嚟睇一睇。佢而家呢條膠紙好難抽。得啦。好。先睇一睇呢個。係啦，點解我話睇咗呢個先呢？因為佢張 poster 咧係啦，夾喺呢塊裏面嘅。係有簽名嘅 poster。好，咁至於邊個做咗 S4 我就唔透露啦。好，後面呢個係動畫版畫風嚟嘅。好，然後呢度因為佢而家咧第2季嘅卡咧講到明嘅，冇得轉色，冇得轉配件。咁至於原因我唔知點解啦，但係我覺得佢其實呢樣嘢少咗個賣點嘅。咁要真係到佢第2季正式出嘅時候，先至會知道佢1季嘅卡可唔可以轉其他色。好啦，呢度，好呢度，咁就新嘅稀有度啦，星之翼嘅卡係啦。咁呢張卡係頭飾，點先可以有呢？咁呢度啦 ，Elsa 係啦，呢位 Elsa 新 character 啦 ，Elsa 佢係呢套係 SPL 嚟嘅，咁 SPL 係 Star Premier Rare 係啦。咁 Elsa 呢度咧，咁佢頭飾係唔會出嘅，上衫裙同鞋隨機出齊3張，跟住你用晒3張，佢就會俾埋個頭飾你啦。即係個頭飾其實係送嘅，一定有，但係你一個 account 只能夠攞1次。我哋拆一拆呢個，又係有呢個，唔係喎，棘住咗。唔好意思啊，佢棘住咗。我哋先嚟睇一睇個卡盒先。
個卡盒做法唔同咗啊！點樣唔同咗呢？佢以前呢個顏色係就咁上面同上個底嘅，而家呢度多咗層膠，冇咁容易甩，後面就咁樣。咁佢今季出咗呢一個卡盒，應該未必會再出卡盒噶啦。好，然後我哋嚟睇睇呢個親愛嘅頭飾卡。大家見到成張係咁樣令面亮面嘅，都係嗰句啦。佢呢啲 starter set 一定係做唐人嘅。好，咁後面嗱，而家佢後面呢係有唔同嘅，因為以前呢就淨係同你介紹嗰部機，然之後跟翻去原本個底。而家就唔係，佢而家後面呢就係咁樣跟配件嘅，跟 setting 嘅，唔係 setting，唔好意思，跟個配件顏色、眼鏡、眼嘅顏色類似等等。好，然後呢套睇個分數應該就凹卡嚟嘅。嗱，因為今季凹卡未出啦，我唔知佢個R係咪都仲係印喺呢個位置。好，係個品牌嘅位置，中間字嘅位置係燙金嚟嘅。好，後面送呢3個配件。咁大家記住啊，而家嘅頭飾卡係打直噶啦，唔係好似以前咁打橫噶啦。好，呢度電話卡盒就咁樣一套啦。好，大家記住喺我鋪頭有得買噶啦，唔好再問喺邊度買啦，我唔知噶，真係其他地方我唔知噶。好，咁就紅磡廣場2樓玻璃86號鋪啦。咁如果係啦，因為個營業時間其實有少少改咗嘅。如果大家見到我哋未開鋪，直接打電話揾我啦。好，咁 Facebook 呢度，演售櫃入呢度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